有一集我哋終於講完咗呢個 Queensway 嘅 location 啊，同埋佢周圍嘅環境。咁樣呢一集咧，我將會同大家講解 Queensway 嘅本身呢個 condo 嘅 specification 啊，同埋佢嘅單位應該點樣揀，同埋佢嘅 showroom 咁樣樣。So let's go。So Exim 佢哋本身都有攞到呢個 Exim Malaysia Property Award。咁樣呢個獎項咧係由房地產行業專業評審頒發嘅，最主要咧係睇呢個項目嘅規劃、建築嘅質量，以及整體嘅發展概念啊，同埋呢啲都係之前 Exim 所攞過嗰啲獎項啊、achievement 咁樣。本身你可以睇得出呢個發展商 Exim 咧，佢喺馬來西亞啦為數一數二一嘅有實力嘅發展商公司嚟嘅。同埋呢啲都係 Exim 之前佢哋所做過嘅所有個項目。OK，例如佢哋喺 Bukit Jalil 咧又起咗第一個 high rise 嘅 condo project，嗌做 The Trees 嘅。然之後喺2012年咧，呢個就係喺 Bukit Jalil第二個起好嘅 project，嗌做 Twin Arc 嘅。咁樣第三個 project 咧係嗌做 The Rains， 同埋第四個 project 咧係嗌做 Rosewood 嘅。所以佢哋喺 Bukit Jalil 呢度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發展商啦。住喺 Bukit Jalil 嘅人啊，我講 Exim 嘅時候啦，佢哋都知道係邊個發展商做噶啦。咁樣除此之外咧，佢哋都有向 Oakland Road 啊，向 KLCC 中心嗰度起好咗幾個唔同嘅 project。咁樣 Exim 本身咧，佢哋嘅項目啦，有分為兩種嘅 product 嘅。好似咧，即係話你有睇到呢啲萬啦呢個字嘅咧，呢啲本身都係以 Airbnb 為主題嘅一個 condo。咁樣好似冇寫住萬啦嘅咧，大多數都係屬於 own stay 嘅盤啊，又或者係有啲客仔佢哋專賣呢啲project 係 for 呢啲 long term renter 嘅。如果嗰啲地點係比較靚啲嘅話。咁樣目前為止咧，近排佢哋會攞鎖匙嘅一個 project 係嗌做 Clover 嘅咯。啲 Clover 咧，佢係向呢個打孖沙不單啦嘅，佢將會係今年 Exim 會攞鎖匙嘅一個 project 嘅項目。咁樣有機會嘅話咧，我都係影一個actual site 嘅 video 俾你哋參觀下，睇下 Exim 佢哋嘅手工有幾好咁樣。到目前為止，你可以睇到啦，Exim 本身咧到 from 2008年起到依家2025年起啦，已經係有做到差唔多成70幾個 project。所以本身 Exim 響呢個馬來西亞呢度咧，佢係屬於一個數一數二有實力嘅一間發展商公司。然之後 for 呢個 Queensway 咧，係佢哋目前為止喺 Bukit Jalil 入邊咧最新嘅一個 project。呢個就係 Queensway 嘅 skill model， 本身佢係一個 leasehold 嘅 property， 同埋佢係 commercial title under HDA 嘅一個 project。然之後咧，佢嘅總獲得 unit 咧係1006間咁樣，分別有分成 Tower A 同埋 Tower B， 總高嚟講咧係去到51樓高度啊。所以本身咧，我哋嘅 car park 咧係 from level 1 until level 7咁樣嘅，同埋佢有 speed ramp 咁樣咯。有時候如果咧，今日你響呢個 ground floor 轉到去7樓嘅話啦，你只需要轉2個圈嘅啫，就搞掂咗噶啦。本身我哋 Queensway 嘅樓下咧，佢係有4間鋪頭 retail 嘅，所以基本上呢啲鋪頭啫都係唔會賣俾人噶啦，係 Exim 自己 hold 住，佢自己揾 tenant 幫你租出嚟咁樣。Residence 方面咧，我哋 from level 8 until level 51，佢嘅 facility 咧全部係向8樓咁樣嘅。真佢哋有 indoor 嘅 badminton court、indoor gym， 睇到佢哋嘅 gym 咧係喺呢個 swimming pool 上邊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嘅 swimming pool 咯。我哋有分成大人嘅 pool 同埋 kids pool。我哋都係有呢個 outdoor 嘅 half court basketball court。但係出邊呢度咧都係有啲好靚嘅 landscape， 做成一個公園咁樣，可以俾你呢度散下步咁樣。我哋嘅 games room、theatre room， 我哋嘅 Tower A 同埋 Tower B 咧本身都係有一個 BBQ area 同埋一個 multi-purpose hall 咁樣嘅，呢度可以舉辦一個 birthday party 咁樣。本身呢個就係我哋嘅 Queensway 嘅 level 4 plan 啦。我哋有分成 Tower A 同 Tower B， 其實 Tower A 或者 Tower B 都好啦，佢都係 copy paste 嘅。咁我哋 focus on其中一個，所以基本上咧一層入邊佢有 share by 14間單位 ，share by 6家 lift。咁如果今日你住響呢個部分嘅話咧，你就去唔到呢個部分啊。咁住響呢度咧係嚟唔到呢度嘅。咁點解咩原因咧？因為呢度本身我哋多個門口，呢個係需要 access card 去 scan 嘅。然之後有啲客仔會問我，咁樣 Tower A 同 Tower B 我應該選擇呢一個 Tower 咧？咁如果咧即係話
啲客仔會問我，咁樣 Tower A 同 Tower B 應該點樣揀呢 ？OK，for example，今日如果咧，即係話你係好想好方便、容易去到嗰個 Jardine Retail 嘅話咧，嗰個 Jardine Retail 係向呢個部分嘅。咁我哋住用 Tower B 咧，你直到落到去lobby，你就可以行路，就比較近啲呢個鋪頭。咁我係覺得即係話，有啲人會係唔中意靠近鋪頭區嘅，因為可能會比較嘈啲。咁我就嗌佢選擇 Tower A 咁樣咯。咁我 Tower A 就比較有 privacy 少少，同時間係嗰啲時候行到呢個鋪頭區咧，其實都仲行得到嘅。其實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facade嘅 design 係咪？佢就好似一個 Mercedes-Benz 嘅一個 logo 咁樣。咁點解發展商會做類似咁樣嘅一個 facade design 咧？個原因係因為佢咁樣做嘅話咧，佢嘅採光度同埋佢嘅 air ventilation 係咪？都會比較光啲同埋比較通風啲嘅。after 我哋體驗咗呢個 level 4 plan 之後係咪？所以我將會帶大家睇一睇，係估咧今日你係選擇呢個807 square feet Type A1 2加1房嘅呢個單位啦。咁樣2加1房呢個單位咧，其實佢有分有balcony同埋冇balcony。價錢方面咧係 from 一個651千 net price 起。for 呢個 floor plan 嚟講咧，係估咧for 807 square feet啦。基本上你可以注意下，我哋呢度有紅色格仔嘅咧，呢啲都係807 square feet 嘅單位嚟嘅。咁我有寫住 B 嘅咧，係 stand for balcony。咁MB 嘅意思就係 no balcony 嘅意思啦。所以你可以睇到無論係 Tower A 或者 Tower B 都好啦，你可以睇到大多數嘅單位都係有 balcony 嘅。咁本身係估咧即係話，你哋有想揾 no balcony 嘅 for 呢個807 square feet 嘅話啦，呢啲就比較 limited edition 啲。如果咧適合 for 呢個807 square feet 啦，係響有選擇嘅情況底下咧，我已經係 mark down 咗1、2、3、4，亦都係話1號咧係最多人揀嘅。點解咧？因為呢個係 facing 呢個 Bukit Jalil 嘅 golf course 嘅 direction， 可以睇到 golf view。然之後咧，呢個 direction 咧 for Tower B 嚟講咧，佢係比較靠近呢個 shop lot 嘅，所以你行落去嗰個鋪頭咧都比較近啲。咁如果咧即係本身你係中意比較安靜少少，但係又唔想離呢個鋪頭區啦咁遠嘅話，你可以選擇2號。因為2號佢仲可以睇到呢個 Banda Kiara 嘅 view。咁假如係嗰啲即係話1號同2號呢度嘅單位咧都俾人揀到晒咗啦，咁剩翻呢度嘅單位咧就係 facing 呢個 facility view 嘅。咁of course 今日如果咧即係話你 facing facility view 嚟講嘅話啦，佢嘅價錢咧係平10千咁樣。咁係嗰咧就係 in between 呢個 facility view 入邊咧，我個人覺得3號呢個位置啦，係嗰咧即係你仲可以睇到一啲 view 嘅話啦，咁10號同11號咧都仲可以睇到 view 嘅，因為你可能你睇呢度對面啦，你就係睇到 building 咁樣嘛。咁係嗰你斜少少咧，呢度仲可以睇到一啲Bukit Jalil嘅 view， 因為前面呢度咧本身就係 Kingswood 嘅 location 咗，所以基本上你向前睇嘅話啦，呢度嘅 view 係 block 到晒開嘅。同埋如果咧即係話1號同2號呢個 direction 咧係冇咗嘅話啦，咁真係要揀 facing facility 入邊嘅 view 咧，我個人建議你可以選擇比較 low floor 啲嘅樓層。因為點解咧？因為本身發展商用開最多錢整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facility。所以你喺呢度咧，你可以睇到佢嘅 swimming pool 睇到佢嘅 gym room 因為佢 gym room 係 above 個 swimming pool 嘅，所以係會整到比較靚啲嘅個 view。So of course， 如果你真係驚臭嘅話，就冇攞最低樓咯，攞高少少。Of course， 如果你真係連 facing facility 低樓嘅地方咧，都俾人攞到咗咧，咁冇變噶啦，你就可以攞高啲嘅咯。咁當然佢嘅價錢就平啲啦。通常咧，如果你即係話賣到尾盤嘅時候啦，我相信 Queenswood 咧，佢將會係剩翻嘅貨咧，都係 facing 呢個 facility 噶啦。So that's why 其實每一個 project when 佢 launching 嘅時候如果你即係你哋攞到最靚嘅盤咧，就可以即刻快快地嚟睇開噶啦。That's why 依家目前為止 up to date啦，我哋嘅1號呢個 direction 咧係好多人揀咗開噶啦。咁2號咧 still got you need to choose。3號、4號都仲有單位揀。如果本身你睇緊呢個 video 嘅你咧，如果真係揾緊類似呢個單位807 square feet， 價錢差唔多651千 net price 起嘅話啦，咁你就快快嚟睇開噶啦。因為靚嘅單位咧係唔會等人嘅。我哋另外單位咧936 square feet 咧本身係3房2個廁所嚟嘅，所以我哋嘅廳同埋食飯台咧都係連埋一齊嘅，所以佢係一個單標出嚟噶啦。
同樣地，我哋都有分成有 balcony 同埋冇 balcony 嘅單位俾你選擇。向呢邊咧，你都可以睇到我已經畫咗紅色嘅格仔開㗎啦，都係有寫有 balcony 同埋 no balcony 嘅。咁如果咧即係話有選擇嘅情況底下咧，一樣 facing 呢個 Golf Course View 或者係 facing 呢個 KL Skyline View 呢個部分啦，大多數人都會先揀呢個位置，因為目前為止 up to date 咧，呢度嘅單位咧剩翻少少嘅啫。2號咧 still got some option to choose 啦，你仲有啲單位選擇 facing 呢個 Banda Kinabalu 嘅。假如1號嘅 view 同埋2號嘅 view 啦，已經係俾人攞到晒咗，剩翻3號同4號呢度嘅 view 啦。我個人建議in between 3號同4號咧，3號呢個位置嘅 view 咧係比較靚啲開噶啦，因為本身你呢度係有 balcony 嘛，你望斜少少咧，你都仲可以睇到一啲 Banda Kinabalu 嘅 view 咯。至於4號呢方面咧，基本上你都係會睇到 facility 入邊嘅景，或者係睇向呢個 Kingswood 嘅 building 做開噶啦。9號呢度咧，佢都係有 balcony 嘅，你望斜少少啦，呢度咧仲可以睇到少少 view 嘅模樣咯。至於呢幾間2號、7號同8號呢3間係咪就基本上真係冇得選擇嘅情況底下咧，你就揀低樓啲咯，因為低樓仲可以睇到 facility view。Of course， 今日呢度入邊嘅咧，佢嘅價錢都比較平啲啦。如果喺度睇緊呢個 video 嘅你咧，真係揾緊類似呢個936 square feet 735千 net price 起呢個單位嘅話啦，一樣咯。趁有單位嘅時候就快嚟睇呢個 project 啦。至於呢個1206 square feet 咧，呢個 layout 本身我哋係3房3個廁所，呢個價錢方面咧係 from 呢個935千 net price 起啦。呢個 layout 咧，如果 compare 到之前900幾 square feet 咧，你睇我哋嘅 showroom 嘅時候啦，你就 feel 到哇，真係有好大嘅分別嘅，因為佢嘅廳差唔多接近20尺寬，同樣地我哋都係有balcony 同埋 without balcony 選擇啦。without balcony 咧，你嘅廳嘅位置咧個空間咧就比較大啲。So 如果咧即係話 for 呢個千二方尺，基本上呢個就簡單啲啦。我哋全部千二方尺嘅咧都係 facing 呢個 Bukit Jalil Recreational Park 嘅，所以呢度 in the future 咧佢都係唔會有 any building 係擋你個 view 開噶啦。of course 我哋都係有 balcony without balcony， 我已經寫好咗噶啦。我哋有 balcony 嘅單位咧係 3A 嘅 unit number， no balcony 咧係5號房嘅。So Tower A 同 Tower B 都一樣。我點樣選擇咧？如果咧即係本身你係想住比較靠近呢個鋪頭區嘅話咧，又唔想行咁遠嘅話啦，你選擇 Tower B 咯。我係覺得即係話我唔想太近呢個鋪頭區又驚到臭嘅話咧，你就選擇 Tower A 啦。基本上咧，我哋嘅千二方尺啦，佢 facing 嘅 direction 咧都係向呢個5號咧，同埋呢個5號咧都係向南比較多。至於3A 呢個部分咧，佢就 facing 呢個 South East 咯。So 至於我哋嘅千二方尺啦，我哋俾嘅卡百咧係3個卡百嘅。So which 係大多數 Bukit Jalil 大單位可以俾到嘅 number of 卡百咁樣啦。終於嚟到我哋呢個 Queenswood 最大嘅方尺1410 square feet 嘅。我哋呢個單位咧，佢係有普通嘅單位同埋一個係 dual key 嘅單位啦。至於你話揀普通嘅單位咧，或者 dual key 嘅單位咧，就視乎你睇下你中意點樣嘅 lifestyle 咯。好似咧即係話本身你係唔中意人哋住你嘅 studio 嘅話啦，我就個人建議你攞呢個咯，因為本身呢個就比較平啲，佢係 from 1.08個 million。OK， 然之後係個 dual key 嘅話咧，佢嘅價錢咧係 from net price 1.1 million 嚟嘅。點解咧？因為本身呢個 studio 啦，佢係有送多一啲家私咁樣，所以佢價錢就貴少少啦。至於佢入邊嘅 layout 咧都係一樣嘅，本身都係我哋有4間房、3間廁所。呢個咧就響熒幕前面嘅你哋，本身你哋響 Bukit Jalil 嗰度啦，揾緊1400方尺、4間房、3間廁所嘅單位，又愛4個卡百嘅話啦，本身依家響成個 Bukit Jalil 入邊咧係得呢個 Queenswood 先正有咁樣嘅 spec。back to 呢度嚟講嘅話咧，我哋嘅 NDK 就係 non-dual key，EK 就係 dual key。我哋嘅 non-dual key 咧係3號嘅單位嚟 corner lot， 同埋我哋嘅6號咧係 dual key 嘅單位嚟嘅。Tower A 同 Tower B 都係一樣。同埋我哋嘅1400方尺咧，基本上我哋嘅單位嘅選擇啦 ，up to date 嘅話，
都係剩翻唔多嘅啫。所以如果你本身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聯絡我呢個號碼。同埋我會俾你知道目前為止有咩單位剩咁樣。所以睇緊呢個 video 嘅你啦，如果你揾緊咁樣嘅嘢啦，真係要快聯絡我，因為我哋嘅單位有限啊，我呢個14方尺。所以依家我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個 Queen Suite 最細嘅 size 800 square feet 嘅，佢係一個2+1房嘅一個單位，同埋我哋行單 bell shape 嘅。咁樣入到嚟我哋呢個貨一嘅 area 咧，本身你睇到呢個3房型嘅。本身呢個係一個 elderly friendly 嘅 features 嚟嘅，即係話佢一個 ramp， 同埋你可以方便坐輪椅嘅人直頭推入去嘅。咁樣然之後呢度本身咧，你可以放個 shoe cabinet 咯。入到嚟呢度本身就係我哋嘅 study room area，so 你可以變成 study room area， 又或者你可以變成一個 guest room 咁樣啦。好似咧即係話你朋友嚟揾你嘅時候，咁樣你唔方便去入嚟嘅 living hall 嗰度，你就喺呢度去傾偈咁樣咯。然之後本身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 area 啦。咁本身我哋廚房 area 方面咧，本身你有睇到呢啲有呢個 present 嘅 logo 咧，本身都係有包嘅。咁樣佢有送 kitchen cabinet 上下啦 ，hot and hot 啦，同埋呢個 microwave 嘅。咁樣然之後我哋呢度嘅 project 本身都係有另外一個 package 係話，如果你覺得呢個 design 你冇乜中意嘅話，你可以選擇攞 no furnishing 嘅。咁我入到嚟呢度咧，本身呢度就係我哋嘅洗衫機嘅位置，洗衫區咯。同埋我哋呢個雪櫃都係有俾嘅。咁樣 back to 我哋呢度嘅食飯廳咧，佢嘅位置係放一個圓台咁樣咯，基本上係一個 for 一個800幾 square feet 嘅單位啦，佢可以放到圓台咧，其實係好闊嘅。咁我入到嚟呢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我哋客廳本身咧，佢嘅闊度咧係差唔多10.5尺闊度咁樣，比平時嗰啲單位咧闊少少，因為出邊嘅市場800幾 square feet 咧都係行緊10尺咁樣嘅。咁我呢個係10.5尺啦，所以你可以睇到 that's why 佢嘅視覺 for 呢個睇電視機嘅闊度啦，你睇到其實有個空間位嘅。所以本身我哋呢個單位咧，佢係做冇 balcony 嘅 layout。如果咧真係有 balcony 嘅話咧，佢嘅本身嘅 balcony 嘅位置咧，呢度係會做 balcony 咯。就睇下你中意有 balcony 定冇 balcony 嘅選擇。咁樣 back to 呢度，呢個就係我哋嘅 master room。所以 master room 呢度方面咧，我哋本身係有放呢個 queen size bed 嘅，所以你可以睇到after 放咗 queen size bed 之後咧，呢度都有個好大嘅空間。同埋我哋呢度嘅位置咧係放呢個 timber flooring 嘅，我哋嘅窗口咧本身係俾嗰種大片嘅，所以採光度就比較一路啲。同埋我哋呢個 cabin 咧係有包嘅咯，如果你攞 partial furnish 嘅話，收入到你廁所呢度咧，本身你可以睇到我哋嘅 tile 係行 to top。呢個 shower screen 係有俾嘅，同埋呢個咧本身都係我哋另一個 elderly friendly 嘅 features。即是話係如果咧即係老人家住用呢度嘅話咧，呢度係有個 slab 俾佢坐住呢度沖涼嘅。咁樣呢度佢本身都係有個 slab 嘅咯。然之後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我哋都係有個窿位係放呢個 shampoo 位嘅 shower head 都係有俾。咁樣廚房呢方面咧，嗰個洗手盤啊，同埋呢個 toilet bowl 都係有俾。呢個都係有俾，所以依家我帶嚟睇一睇我哋嘅二房。二房方面你可以睇到一樣咯，我哋放喺 queen size bed 之後，佢呢度都係有少少嘅位置。呢個 cabin 咧就冇包，所以呢個係我哋嘅二房嘅沖涼房。So basically what you see, what you get 啊。OK， 依家我帶大家嚟睇嘅呢個單位咧係936 square feet， 冇balcony嘅。咁本身呢個 layout 咧都係行緊單 bell shape， 3房2個廁所。同樣地入到嚟呢度，我哋個 foyer area 都係有呢個 elderly friendly 嘅 features。同埋呢個 layout， 我個人比較中意嘅原因係因為
本身入到嚟咧，佢係睇唔到全部嘅部分。所以你睇到呢個客廳先啦。咁樣入到嚟呢度咧，呢個就係我哋嘅living hall 同埋 dining area。所以本身呢個 living hall 同埋 dining area 咧，佢差唔多有成 around 19尺闊咁樣。所以咧，你仲可以放到呢個 dining table 喺入面。所以你可以一邊食飯一邊睇電視機，或者一邊坐梳化一邊睇電視機都得。所以入到嚟呢度咧，本身呢個都係我哋嘅廚房 area 啦。所以同樣地，你有見到呢啲 sticker 咧，全部都係有俾嘅。咁for 呢個廚房嚟講咧，其實咧本身係兩個人喺度煮飯嘅話咧，個空間會係啱啱好啦。如果超過3個嘅話，可能就比較窄啲噶啦。入到嚟呢度咧，呢個就係我哋洗衫區咯。OK， back to here， 我哋睇一睇我哋嘅 master bedroom。一樣啦，放開呢個 queen size bed 之後，佢呢度都係仲有嗰啲位置俾你放梳妝台啊，同埋呢個入邊咧係有包嘅。呢個就係我哋嘅 ensuite bathroom。for non-balcony 嘅單位啦，呢個就係 non-balcony 嘅位置。咁有 balcony 嘅話咧，呢個位置就係個 balcony area 咯，同埋呢個係 aircon ledge 嚟嘅。咁我喺個咧冇 balcony 嘅 area 咧，本身發展商亦都唔會俾少呢忽地你，但係你嘅 internal 嘅 living hall 咧就比較闊少少咁樣咯。你呢度可以放一張small chair， 向住個電視機咁樣。咁另外2間房咧就向呢個位置啦。呢個係我哋嘅 share bathroom 啦。呢個係 second room。咁second room 方面咧，佢嘅 layout size 咧係可以放到 queen size bed 嘅，同埋可以放到一個 cabinet。last but not least， 呢個係我哋嘅第3間房咯。咁第3間房方面咧，基本上我覺得你放一個 super single 或者 single bed 啦，係 OK 嘅。但係如果放 queen size 嘅話咧，就比較窄啲咯。for 呢個 layout 嚟講咧，就比較適合family members of 3 to 4 like that。如果 more than 5嘅話，可能就比較窄啲。本身呢個就係我哋 Queen Suite 嘅1206 square feet 嘅單位，係一個3+1房3間廁所嘅單位嚟嘅。所以咁樣本身我哋呢個 layout size 都係行緊單標準嘅 layout size 嘅。所以基本上呢度係1間房，另外2間房係響另外一邊嘅。所以佢就比較有空間啲咯。中間呢個位置咧係差唔多接近20尺嘅闊度。然之後我哋呢個 showroom 係做冇balcony嘅。所以 without further ado，依家我帶你睇一睇我哋嘅 showroom。So before 我哋入呢個grill 之前係咪？呢個係大門，我呢度都係有嗰個 elderly friendly 嘅 slope 嘅。咁我呢度係放 suite cabinet。So 入到嚟呢度，我哋嘅左手邊呢度咧，其實我哋有一個+1嘅房咧。呢個+1嘅房咧，你可以做成一個類似 guest room 咁樣，又或者類似嗰種before 你出門之前，你可以放一塊鏡照下自己嘅儀容。So 你執到靚靚，你先出門咁樣咯。呢度就係我哋嘅 living hall 同埋 dining area 啦。So 我哋嘅廚房就喺呢個部分咯。So 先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嘅部分啦。基本上我哋嘅廚房都係幾大下嘅。So 我哋呢個廚房咧，喺個 Lexus 本身你係中意大煮大炒嘅話啦，其實你可以做一個 enclosed type 嘅。咁樣我哋廚房呢個部分咧，本身係有送 partially furnished 嘅，例如呢個 kitchen cabinet 上邊你睇到有呢個birthday gift logo 就係有送嘅。咁樣我哋嘅 kitchen cabinet 上邊下邊呢個 hood and hob 同埋呢個 microwave 雪櫃都係有包嘅。咁樣呢個 island 就冇俾啦，呢個 island。所以咁樣係個本身你係有煮大炒嘅人啦，你可以做一個 enclosed type 嗰種 kitchen area。嗰時候你封個玻璃鏡，咁樣你
煮嗰啲有鑊氣嗰啲食物嘅時候係咪？咁樣嗰啲煙就會飄向呢度咯，就容易比較打理啲。咁樣入到嚟呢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洗衫區啦。所以你有睇到我哋千二方尺嘅洗衫區咧，其實 space 係咪空間位啦係好大下嘅。所以我哋本身呢個 washer and dryer 都係有俾，咁我呢個 cabin 咧就冇俾啦。你可以做你自己嘅 design 咯咁樣。咁樣 back to 呢度我哋嘅living hall 同埋 dining area 呢度部分咧，本身我哋呢度係20尺闊。所以如果咧，即係我哋冇 balcony 嘅話咧，我哋嘅 living hall 就會 extend 到出邊嗰度，所以個空間位就更加闊、更加大。所以你可以 imagine， 如果今日你有一家人嚟啊，或者親戚朋友嚟呢度慶祝過年啊，或者係慶祝嗰啲節日嘅時候，係咪？呢度個空間位基本上可以弄入好多人，咁樣就比較熱鬧啲咯。同埋如果你想冇 balcony 嘅話咧，我哋嘅窗口咧就比較大片啲噶啦，就睇向呢個80個 acre 公園。咁我有 balcony 嘅話咧，呢度佢就會做一個 sliding door。所以呢個我哋嘅 tiles 咧係俾呢個 material 你同埋呢個 colour 你啦。所以咁樣我哋先睇一睇我哋嘅 master room。OK， 基本上你有睇到啲 master room 咧，你放喺個 queen size bed 之後係咪？你都仲有好大嘅空間可以放其他嘢。So 呢度我哋同樣地，我哋都係俾一個好大片嘅window pane 啦，so that 佢嘅採光度都比較廣啲。同埋我呢度俾 timber flooring 噶啦。So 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沖涼房啦。沖涼房我哋嘅 tiles 咧都係 until top， 呢度係有個放 shampoo 嘅地方。同埋我哋有俾嗰個 water storage 都係 hidden 喺上面嘅。咁樣呢個toilet bowl 呢個全部都係有俾。咁樣至於另外一邊咧，我哋其他另外3間房都係向呢邊嘅。至於我哋另外2間房同埋2間廁所咧，會向另外一邊咯，所以就比較有 privacy 少少。然之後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 common bathroom 啦。所以我哋 common bathroom 咧，基本上同我哋正話睇個 master bathroom 嘅 design 係一樣嘅。咁樣我哋睇一睇我哋嘅細房啦。你可以睇到 even 都我哋嘅細房都好係咪？佢都好大間下，因為我哋嘅wardrobe 係放呢度，放咗 wardrobe 之後係咪？呢度嘅空間位啦，其實係足以令你放多一個 queen size bed 嘅。但係發電商佢哋做一個好似一個細路哥嘅房咁樣咯。有 double decker，下邊一個，上面一個，就比較大空間啲。所以可能呢度你可以裝一個嗰啲 study table 俾細路哥喺度讀書對正個窗口咁樣。呢度係採光都 OK 嘅。咁同樣地，我哋呢度咧都係俾 timber flooring你咯。至於我哋另外一間房咧，呢個係我哋嘅另外一間二房。咁二房方面咧，你放喺呢個 queen size bed 之後係咪？旁邊都仲有好大嘅空間。呢度都係放到個 wardrobe 嘅。咁樣 for 呢個 bedroom 嘅沖涼房係咪？佢哋有 special features 嘅。咁樣呢個係本身係有嗰啲 RAM係嗰啲 elderly friendly 嘅。咁樣如果咧，生日本身你屋企係有家有一老嘅，咁樣呢個房間咧就比較適合佢哋咯，因為本身個沖涼房佢嘅門口就比較大啲。咁樣呢度有 split ramp， 同埋呢度咧佢嘅沖涼房呢度位置咧，佢有一個 platform 係俾老人家坐住呢度沖涼，咁樣佢就唔使咁吃力咁樣用咯，企住沖涼。咁樣沖完涼之後記住可能有時候佢真係唔方便坐輪椅嘅話，呢度都可以坐輪椅出翻嚟咁樣。所以同樣地，我哋嘅 design 都係一樣噶啦，我哋嘅bathroom除咗呢度佢多個呢個坐住嘅位 ，OK， so 呢個就係我哋嘅1200方尺嘅 showroom。依家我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個 Queen Suite 最大方尺嘅單位，1420 square feet， 4房3廁嘅 showroom。所以本身 before 你入到嚟之前咧，佢呢度係一個 foyer， 呢個 foyer area 本身你可以睇到呢個3個人嘅地方咧，佢係有整一個屬於嗰種 wheelchair friendly 嘅，咁我係覺得即係話你嘅家屬入邊有需要用到輪椅嘅，佢就比較方便出入啲。咁我入到呢度咧，我比較中意嘅一樣嘢就係話佢呢度本身有一個玄關，入到嚟呢度佢冇睇到晒全部嘅廳同埋嗰個飯廳嗰度。所以入到呢度咧一樣嘅。同我哋之前1200方尺嘅，我哋嘅呢個 living hall 嘅 area 都係20尺闊。
同埋我哋呢個千四方尺咧，本身全部單位咧都係有balcony嘅咯。不過我哋先帶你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嘅地方。不過本身呢個廚房嚟講咧，你可以睇到呢個 size 咧係比較大間啲嘅。所以如果呢室本身你哋有中意住嗰啲大煮大炒嘅人係咪？咁樣呢度你可以建議你哋可以做一個 enclosed type 嘅嗰種 kitchen area。但係本身呢個 project 咧都係有包爬水嘅款嘅，好似咧先話你睇到嘅呢個 kitchen cabinet 上下嗰個 hood and hob 同埋呢個 microwave 呢個冰箱都係有俾嘅。咁我呢個部分咧佢就冇送啦。所以入到嚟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度都係一個好長嘅一個 yard area， 都係我哋嘅曬衫區。呢個曬衫區基本上係好大下啦，你可以做你自己可以 design 一個上邊同埋下邊嗰種 cupboard。佢哋本身有送呢個 washer 同埋 dryer。所以我哋翻嚟呢度，呢度咧本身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都基本上都係闊咯，然之後我帶你睇一睇我哋嘅 balcony， 呢個就係我哋嘅 balcony 嘅 design 啦。所以呢個 balcony 嚟講咧，基本上佢嘅大細咧可以令到你放兩張四凳啦，同埋一張四台。所以呢個就係佢俾嘅 grill， 同埋基本上我哋呢個千四方尺佢嘅 view 咧都係睇向呢個80個 acre recreational park 嗰度。所以你可以 imagine 係如果今日到時候呢個廳過年過節好多親戚朋友過嚟啦，你都唔會覺得好逼。本身呢度個空間實在係非常之大。可能呢度平時阿爸阿媽喺度煮飯，咁樣你喺呢度招呼親戚，細佬哥喺呢度睇下電視，咁樣有啲我吹下水嘅，咁樣就喺呢度包括啲睇下呢個80個 acre 公園入邊睇入邊吹水咁樣，係一個幾溫馨嘅一個情景。所以依家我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本身我哋呢度係有2個主人房咯。呢個咧係比較 junior 嘅主人房，就係細間啲嘅。基本上呢個主人房咧，佢哋放呢個係放 queen size bed 咯，同埋我哋嘅 window panel 咧都係俾嗰種大嘅。呢個到時候咧，你呢個4型嘅主人房咧，同埋個 balcony 咧，都係將會睇向呢個80個 acre 嘅公園嘅，完全係冇 block view 嘅。咁翻到嚟呢度咧，你可以睇到 after 放完咗呢個 queen size bed 同埋呢個wardrobe， 本身呢度都係有好大嘅空間活動位置嘅。所以本身我哋嘅地下咧都係行緊呢個 timber flooring 嘅。入到呢個廁所咧，呢個本身我哋有自己屬於自己嘅 ensuite bathroom 嘅。咁呢個就因為我哋呢個 building 本身呢個 existing 嘅 showroom 嘅 structure 嘅關係，所以呢個會比較奇怪啲。但係佢本身會俾一個 proper 嘅沖涼房俾你嘅。佢嘅沖涼房嘅 design 到時係會咁樣噶啦。所以個 tiles 咧係 until top 嘅。同埋本身呢度咧，你有睇到我哋呢個沖涼房咧，本身係要放一個 slab 喺呢度嘅，同埋呢度咧，你睇到呢個三角形嘅。最主要係因為本身呢間房咧，佢哋本身 design for 嗰種好似咧即係話有啲行動方面需要坐輪椅或者係行動唔方便嘅老人家佢哋可以選擇住呢間房，因為本身沖涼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坐喺呢度沖下涼咁樣，就冇咁辛苦咁樣。同埋呢度本身佢都有個 shampoo 位咁樣。依家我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另外3間房嘅位置咯。我哋全部另外3間房咧都係放另外邊嘅，就比較有 privacy。同埋呢度嘅本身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share bathroom 啦。同樣地，我哋嘅 house 咧係呢度 top 嘅，同埋呢個 share bathroom 本身都係有一個好似咧係一個 platform 嘅位，可以俾沖涼嘅人坐住呢度沖涼咁樣咯。我哋都係有包呢個洗手盆toilet bowl 同埋呢個鏡咧都係有俾嘅。OK， 咁樣呢個咧就係我哋嘅4房3房。基本上呢個4房咧，佢其實係可以放一個 queen size bed 啦，但係呢個 design 佢哋放一個single bed 咁樣。如果放 queen size bed 咧，其實佢都係仲有位置嘅。咁樣呢個就係放 wardrobe 嘅位咯。OK， 咁樣呢度咧，我帶人睇一睇我哋嘅2房。2房呢度咧，基本上佢嘅空間就比較大啲。同埋呢個牆壁咧係冇嘅，因為本身呢個係我哋嘅 showroom 嘅structure column 嘅關係，所以呢度佢整唔到。但係呢個成個位置咧都係空嘅，呢個成個位置。
所以你基本上都係可以放到個 queen size bed 啊，同埋放到個 wardrobe 嘅，都仲有好大個空間嚟俾你。好，依家我帶你睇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都主人房方面咧，佢係本身都係放 queen size bed 啦，但係如果咧真係放 king size 嘅話咧，佢都係做一個活動空間位嘅，同埋呢個位置嚟講咧，如果咧即係話呢個位咧，你有放一張按摩椅咧，都仲放得到嘅，同埋呢度你都可以做一個類似 walk-in wardrobe 嘅一個 design 咁樣咯，咁樣本身呢個 yes 都係有 come with 自己嘅 ensuite bathroom 嘅。So Door-key 嘅意思咧，就係話本身佢有其中一間房咧係有多個門口嘅，咁樣呢度咧你仲可以租出去俾人哋攞一個 passive income 咁樣。好 for information 咧，響 Bukit Jalil 咧，好似類似咁樣嘅 studio size 係咪？市場價係可以租到2000幾塊一個月，所以咁樣就可以幫補你成個 installment 嘅一部分咁樣咯。就係咁樣用啦。依家我哋入到呢個貨一區，同埋 before 入我哋正門之前啦，佢呢度有個玄關嘅。咁呢個玄關咧本身就係一個門口係俾你入 studio 嘅，一個門口就俾你入你自己嘅3房2廁嘅單位咁樣。所以我哋先睇一睇呢個 studio 嘅單位咁樣。studio 嘅單位咧基本上居地有包嘅家私咧，好似呢個洗衫機啊、washer and dryer， 同埋呢個 kitchen cabinet 上下。佢有一個 induction cooker 同埋一個 oven 嘅，同埋呢個 wardrobe 基本上呢個部分咧，全部都係有包晒開嘅。咁你需要做嘅嘢咧，就係話你係買多個床，同埋整一個梳妝台咁樣用啫。你就可以出租咗噶啦。所以基本上咧，呢個單位嚟講嘅話，係可以市場價係租到2000幾扣啦。同埋我哋嘅 timber flooring 呢啲都有俾到晒開嘅。咁樣除此之外，我哋呢度都係有屬於自己嘅 ensuite bathroom 啊。而家出翻嚟，入翻到我哋呢個，咁我入到嚟呢度咧，基本上呢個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食飯廳咗啦，所以一樣嘅，同即係我哋睇嗰隻1000方尺嘅單位都係20尺闊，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區咯，廚房區基本上都係好大噶啦，所以如果咧即係話你中意大煮大炒嘅一樣咯，你封起上嚟，整成一個 enclosed type 嘅，咁我呢個冇包，呢個 kitchen cabinet 上下同埋呢個 oven 雪櫃個人學嘛，呢啲全部都有包嘅。咁樣入到嚟呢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 yard area 咯。呢兩個都係有備嘅。同樣地，我哋呢個 Door-key 嘅單位咧，都係有做balcony嘅。咁樣佢嘅 balcony design 咧，就可以 refer back to 正話我哋嘅1410 square feet 嗰個 non-Door-key 嘅 layout。大概係咁樣樣嘅。所以翻嚟呢度咧，我哋呢度嘅另外3間房咧，全部都係向一邊嘅咯。所以呢度有一個好長嘅走廊，同埋一樣嘅，呢度都係會有一個 share bathroom。呢個 share bathroom 嘅 share 你可以 refer 到呢個啦。不過就係我哋嘅 share bathroom 啦。你有睇到佢個空間位都係非常之寬。好，呢個就係我哋嘅2房咯。2房 after 佢放咗呢個 queen size bed 同埋呢個 wardrobe。佢仲有空間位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timber flooring，同埋前面佢都係放一個好大片嘅鏡，採光度就一路咯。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細房啦。細房本身呢個發電商咧，佢將佢變成一個 BB 房咁樣咯。咁樣呢個房間咧，其實都可以放到呢個 queen size bed 嘅，同埋放到一個 wardrobe。依家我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就比較大間啲咯，不過發電商呢度咧佢放個 queen size bed啦，但係如果你放 king size 嘅話咧，其實都仲有位嘅。呢度同樣地佢都有放一個好大邊嘅 window pane 啦，俾佢嘅床嗰度更加光啲，同埋呢度咧佢個空間就比較大啲啦。你可以睇到，同正話我哋睇嗰個1410方尺嗰個單位咧，其實你都可以放一個按摩椅，同埋你有整個梳妝台 walk-in wardrobe 都仲得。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嘅 ensuite bathroom 啦。
我哋正話終於體驗咗呢個 Queenswood 嘅 showroom 咗，所以而家我哋講解下呢個 project 嘅優點同埋佢嘅缺點，同埋咩人會適合 for 呢個 Queenswood 嘅 project。首先 for 優點嚟講嘅話咧，本身呢個 Queenswood 嘅 position 佢嘅 location啊係非常之 strategic 嘅，因為本身佢向隔離已經有一個好成熟嘅一個鋪頭區，係嗌做 Darling One 嘅。So 你可以睇到我嘅 video 之前 show 俾你睇嗰啲咧，佢係基本上行路你就去到唔同嘅餐廳、唔同嘅有 public bank 啊，有 Hong Leong Bank 啊，甚至乎你有睇 pharmacy 啊、clinic 啊，或者 hardware shop， 甚至乎同時嗰啲 pre-U 嗰啲 tuition centre 啊、嗰啲 music centre 啊，全部都有齊晒喺呢個鋪頭區開嘅。咁樣如果咧即係話同時間你有行路去到呢個80個 acre 嘅 recreational park、LRT station 同埋呢個 Pavilion Bukit Jalil， 甚至乎呢個黎明學堂啊 ，all this 都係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都可以行到咗去噶啦。所以你可以睇到呢個地段係非常之成熟，同埋佢嘅成個生活嘅配套啦，佢嘅完成度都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對於好多攞嚟自住嘅家庭嚟講啊，呢種已經 ready 好嘅環境啊，係非常之重要。咁 for 呢個第二個優勢嚟講咧，你可以睇到我哋 Queenswood 嘅 layout size 啊，都係偏向比較大間啲嘅，亦都係好非常之適合我哋自住嘅一個戶型。咁樣單位面積嚟講咧，都係偏向3到4房為主嘅，所以佢哋更加適合攞嚟長期居住。尤其是今日係嗰啲適合你哋揾緊卡北係有超過2至4個卡北咁樣嘅單位啦。Queenswood 可以算係咁多個 project 入邊數一數二嘅表表姐。就例如好似我哋嘅14方尺，本身呢個單位咧係有4個卡北嘅。咁樣依家大多數響Bukit Jalil launch嘅 project啦，好多時候佢哋最盡都係俾到3個卡北嘅啫，又或者大多數都係2個卡北左右。所以呢個都係 Queenswood 嘅其中一個優勢咁樣。第三點嘅優勢咧就係 developer 呢個 Exim 嘅設計感同埋佢嘅品牌延續啦。所以基本上 Exim 響Bukit Jalil咧，佢哋已經有好多個項目咗噶啦。例如好似嗰個The Trees 啊、Twin Arc 啊、The Rains 啊，或者係佢哋近排響Bukit Jalil交鎖匙嘅 Rosewood 嚟講，佢哋呢幾個項目入邊咧，佢哋嘅設計感都有在線咯，同埋佢哋嘅空間感啊，都係有嗰種質感嘅。然之後佢哋嘅定位咧，都係偏向中高端嗰種product range 咁樣。所以 Queenswood 咧本身佢哋都係延續呢個路線，所以佢嘅整體嘅觀感啦，唔會話有俾你嗰種廉價感咁樣。而家講完咗呢個優點咗，咁樣缺點嚟講咧，首先第一個點係當然話佢呢個係一個 leasehold 嘅 property 啦。咁 of course 今日響呢個 Bukit Jalil 個中心點呢度啦，所以基本上咧仲有其他 freehold 嘅 property 嘅選擇嘅。所以如果咧即係響 Queenswood 嗰邊附近咧，仲有另外2個 project 咧係向呢個 Bukit Jalil 中心點嘅，就係呢個 Oaka 同埋 Park Green Residence。Of course 今日係如果咧你今日嚟選擇 freehold property 咧，佢嘅價錢就會 premium 好多。For example 同樣地，我打個比喻，今日 Park Green 嘅1200方尺，如果扣到晒嘅話咧，依家目前為止係賣緊差唔多係130萬馬幣起咁樣。同樣地，如果咧就 Queenswood 嘅同樣嘅 size 1200 square feet 嘅話，我哋呢度只需要一個965千 net price 起。咁樣 Park Green 嘅1200方尺，你只可以攞到2個卡北，同埋呢個 Queenswood 咧，你可以攞到3個卡北咁樣咯。基本上係冇話對與錯，只不過係視乎你點樣對待呢件事咁樣。如果咧你本身比較 prefer freehold 嘅 property 嘅話咧，咁我哋就 go for 呢個 Oaka 同埋 Park Green 嘅 residence，俾一個比較 premium 嘅價錢嚟攞到呢個 property 嘅啫。咁樣相反，如果咧你對於嗰個 leasehold 嚟講，其實對我嚟講冇咩影響。咁樣of course 嗰個 renewal fee for 嗰個 leasehold 嚟講咧，本身 compare to 你買 land 嚟講嘅話啦，佢嘅 renewal fee 咧就比較輕鬆啲啦，因為本身 condo 可能佢有差唔多幾百間，甚至乎1000間左右。咁樣除起上嚟咧，你 compare 到你買 land 嚟講你就比較俾少啲咯。再加上你可能一生人只係俾一次 renewal fee 嘅啫。咁樣之後你話我留俾你仔女嘅話，我就交俾你仔女去處理咯，因為有一間 property 俾佢哋係一個好幸福嘅事啊。所以基本上睇下佢哋到時愛買或者點樣。因為 leasehold 嘅 property 都係可以買嘅。
只不過可能佢攞嘅時間 compare to freehold 嚟講咧，佢多3個月咯，因為本身佢係經過呢個 state government 嘅 consent。如果咧，即係你嘅地點係比較靚啲嘅話，無論如何佢始終都係賣得出㗎啦。咁樣第二點佢嘅缺點嚟講咧，就係呢個出入口呢度啦。有時候本身無論如何佢都係2條出2條入嘅啫，同埋你點樣都好，你都會用到呢個加蘭加料白加沙灣嗰條路開㗎啦。Of course 佢肯定係會塞車開㗎啦，因為尤其是佢 peak hour 嘅時候，好似7點到9點，大家都係返工嘅時間嘅啫。咁樣假設你個公司響布基加料嘅話，咁我哋就冇咩影響到咯。咁樣如果你公司係響KL 市中心咁樣嘅話啦，咁樣你就一定要選擇性出門開㗎啦。可能你知道你8點半呢段時間塞到阿媽都唔認得嘅話，咁樣你就選擇早啲出門咁樣咯。塞車嘅因素咧係個人而異嘅，睇下你本身你嘅工作嘅性質或者你嘅生活嘅方式係有點樣唔同法。好似 for example 我舉個比例。好似本身係個咧，所以你 work from home 嘅，咁樣呢樣嘢對你講冇乜影響咯，因為本身你都唔需要話7點咁樣出門，去9點去到打卡，反而你係響屋企做工嘅，咁樣你平時餓嘅時候，你開個門口就可以食嘢咗，所以係個人而異㗎。咁樣係個咧，所以本身你係響 KLCC 做工嘅，咁樣你愛塞少啲嘅話，你就響 KLCC 嗰邊隔離買一間屋咁樣用咯，塞少啲嘅啫。所以就睇下你哋對於呢個塞車嘅接受度你可以去到幾高。或者係選擇性咁樣出門如果咧想解決呢個問題嘅話，咁呢個 Queenstown 適合啲咩人嚟買咧？好似第一個本身你已經係有細路哥響布基加料讀書咗嘅，咁或者你有 plan 住 in the future 去送你嘅細路哥嚟布基加料讀書嘅話啦，咁呢個 Queenstown 嘅項目咧，你都可以參考嘅。咁樣就視乎睇下你本身你嘅屋企成員有幾多，如果你適合 family members of 3 to 4嘅話，你可以睇我哋嘅800個 square feet 到900幾 square feet。咁如果你適合你嘅 family members 比較大啲嘅，又或者你有比較大空間啲嘅，咁你可以睇我哋嘅1200同埋1400方尺咁樣咯。同埋本身如果你適合你嘅工作嘅地點係向呢個 KL 嘅南區度附近，咁樣你又唔介意揸車嘅話啦，個 Queenstown 嘅 location，同埋適合佢嘅工作地點係向呢個 KL 南區嘅人咯。然之後本身同時間佢哋有成熟嘅一個生活圈嘅話啦，咁樣呢個 Queenstown 咧，基本上就比較符合到你哋開噶啦。本身係個咧，所以你有揾住呢個 Queenstown 嘅 property 嚟做投資嘅朋友嚟講咧，係咪？咁樣本身呢個 Queenstown 嘅地點咧，其實係非常之靚，好似即係話你隔離有旺區嘅鋪頭，行路去到呢個布基加料，又可以行路去到呢個 LRT 站，學堂又響隔離附近，公園響對面嘅啫。咁樣咁靚嘅環境佢嘅租金係唔會差到邊度去噶啦。呢個 Queenstown 嘅 video 咧係已經到此為止咗嘅。如果你本身你對呢個 Queenstown 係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聯絡呢個上面嘅號碼，又或者 scan 我上面 YouTube 嘅 QR code 嚟聯絡我，所以我哋可以 furnish 你更加多嘅 information。本身你哋中意小弟類似咁樣嘅影片嘅 introduction，你哋可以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咁我哋下集再見。